正經，危險藥物2.0。多謝大家嚟到危險藥物2.0嘅法律小常識。咁嗱，喺呢一個嘅環節入邊咧，其實我哋想揾一啲咧係叫做法律嘅真相。有陣時真相咁真係俾你揾到又點咧咁樣？咁有陣時真相揾到之後咧，真係冇咩分別嘅，得個知字嘅。咁但係根據法律咧，有陣時你知道一啲真相咧，成件事都可以改變嘅喎。咁尤其是如果當你係一個細蚊仔嘅時候，你做錯咗一啲嘢，咁你當時係有冇一個刑事或者係民事嘅責任咧？過咗咁耐之後，如果揾到新嘅證據，咁呢啲真相又會唔會改變個局面咧？咁大概嘅答案可以講俾你聽，係會有改變，係會有好大嘅改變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講下刑事責任啦。香港嘅刑事責任嘅年齡咧就係10歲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喺10歲以下殺人放火咧都冇事嘅，即係你唔會有刑事嘅責任嘅，係當你冇呢個刑事嘅行為能力，亦都當你係冇呢個刑事嘅意圖嘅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超過咗10歲之後咧，咁就會有一個灰色地帶嘅，就係10歲到14歲中間。咁如果你當時嘅一個行為咧，你係貪玩嘅，你唔係話有心去損害或者係殺人嘅，你冇呢個惡劣嘅意圖，你冇呢一個所有嘅部署，你冇咁嘅諗法嘅。純粹就係當其時貪玩嘅啫，又或者當其時我做呢件事，我唔知道有咁樣嘅後果，或者冇諗到呢啲後果。最簡單嘅咧就係點火啦，細蚊仔玩燈籠，或者係啲叫煲蠟，咁跟住引起大火，燒死咗好多人。咁如果當其時佢整件事咧都係一個遊玩嘅期間發生嘅，佢冇意圖去傷害任何人嘅，咁呢個咧就會落入去嗰個灰色嘅地帶啦。咁就係呢個10歲同14歲啦。咁英文咧就會叫呢啲做 horseplay 啦。咁好多時候一啲頑童咧，佢哋玩到過激嘅時候，都會產生一啲慘劇嘅。咁呢啲都冇刑事責任嘅。咁當然，究竟佢係點樣嘅諗法咧？好多時候都要通過兒童法庭嘅審訊啦，就去裁定佢究竟嗰個心態當時係點樣嘅。咁雖然係咁樣，好多時候律政司都會選擇唔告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刑事責任啦。刑事責任一旦裁定咗之後咧，咁細蚊仔當然佢係根據香港呢個叫兒童保護嘅法例啦。香港係國際兒童公約嘅其中一個簽署嘅一個地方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都係根據呢個國際兒童公約，咁就話咧未成年嘅人咧，我哋就唔會擺佢去監獄嘅。咁但係就會擺佢喺啲院舍嗰度咧，就係教導佢，令佢更新咁樣嘅。咁當然都係冇自由啦。咁如果係一旦裁定咗刑事係有責任嘅話咧，咁呢啲小朋友咧就好有機會就要離開父母啦，咁就要去啲院舍嗰度就監管。咁時間長短咧就係睇佢嘅行為啊，同埋睇佢會唔會有對自己嘅危害性啊，會唔會危害他人啊，咁樣去裁斷嘅。咁講完咗呢個刑事責任之後咧，咁就要講下咧細佬哥嘅民事責任喎。咁好多人都話啦，細佬哥佢未成年嘅喎，啲財產咧就一定係父母去管理嘅喎。又或者如果佢做咗啲乜嘢事出嚟係毀壞咗人哋啲嘢嘅，佢都未夠年齡嘅，佢使乜賠咧咁樣？咁好啦，咁要知道咧呢一個民事責任嘅年歲咧，咁我哋咧好多時候第一就會睇香港法例嘅第410章，咁嗰個咧就係叫做成年歲數有關條文條例咁樣嘅。咁喺呢一個條例嗰度咧，有個大更新咧，就係呢個2018年啦。咁當其時咧就改咗好多嘢啦。咁啊，首先最大嘅變化咧，就係咧我哋將我哋嗰個成年嘅年歲啦嚇，就由21歲咧就改到去18歲。咁啊，以往咧有好多嘢咧係要21歲先至夠年齡去做嘅。咁而家咧就係去到18歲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嗰個詳細有啲咩改動，有咩係21，有啲乜嘢係18，咁甚至有啲16嘅咧，咁就詳細講咧，就留待下次啦。咁為咗滿足大家嘅好奇心啦，咁不如咧就講一講咧有啲相關嘅趣味性嘅嗰啲年齡限制啦。咁香港咧結婚嘅年齡咧最低係可以16歲嘅，咁但係咧必須有監護人嘅簽名，咁先至可以結婚嘅。咁但係雖然你結咗婚，有埋 BB 都唔出奇噶，但係咧你立遺囑咧都係要等到18歲嘅喎。咁喺未改例之前咧，仲係21歲嘅喎。咁你見到你結咗婚之後5年之內咧，如果係21歲計咧，就算做咗爸爸都好咧，都係冇權去立遺囑嘅。咁雖然而家都係有一個嘅距離，咁但係比較以前21歲咧，都係大躍進咗好多啦。咁同埋另外咧，以前投票咧就係一定要21歲嘅。
咁而家咧都係改到去18歲啦。咁冇改動嘅咧就係飲酒同埋賭博啦。咁香港都係以18歲為界限嘅，咁呢個一路都係咁樣噶啦。咁但係澳門咧作為個賭城咧，竟然咧就係21歲先至可以入去賭博嘅喎。咁呢一個其實都幾特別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個其他嘅民事責任啦。咁最簡單咧，如果你有陣時要揾嘢咧，你就可以睇下我哋香港嘅法律改革委員會嗰啲報告嘅。咁嗰度咧其實好詳細咁就會話俾你聽咧，有啲咩法律係點樣改動，幾時改動嘅。咁呢一個年齡嘅改動咧，咁其實係由1983年咧，咁就由香港當時嘅港督啦，咁同埋個律政司唐明治咧，咁佢哋就去推動嘅呢一個改革嘅。咁我而家想講嘅呢個法律改革報告啦，咁就係1983年咧就去商議嘅，咁去到1986年咧就推行嘅。咁佢全個名咧就叫做《年青人年齡在民事法中的法律效力問題》。咁你去香港法律改革委員會嗰度咧，打呢條標題咧，你就會揾到啦。咁上面你見到啲委員會啦，都好多我哋出現過我哋危險人物2.0嗰啲人物啦，咁啊包括唐明治啦，仲有羅拔時爵士添嘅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嘅成個嘅即係報告入邊咧，咁佢入邊都有講啦，就最緊要就係話，如果一個細蚊仔佢譬如係有啲乜嘢嘅合同同人哋簽咗咧，佢就要有責任嘅；乜嘢合同簽咗咧，就係冇責任嘅。咁佢由好遠古嘅嗰啲法例就開始講噶啦。咁喺呢方面嘅法例咧，最得意嘅咧就係嗰個 Nash and Inman 嗰個法例嘅，就係嗰個叫案例啦。佢發生喺1908年嘅，咁就係一個有錢嘅細蚊仔。得10歲、12、13歲，我記得冇錯就係佢就走咗個裁縫嗰度咧，訂咗11套嘅訂製嘅西裝，咁結果梗係唔俾錢啦，唔俾錢裁縫咧就告上法庭，咁最後法庭就裁定咧，所有有關細蚊仔嘅民事追討，就譬如係佢哋一啲嘅合約啊，買咗啲嘢唔俾錢啊，又或者攞咗呢啲嘢啊，咁係應該點樣去處理咧？又或者係訂咗貨唔收貨啊？咁呢啲係點樣去計算咧？咁個法律咧就係話呢個咧係必需品。如果個細蚊仔佢係買啲必需品，或者係因照一啲必需品去做交易嘅話咧，咁呢一個交易咧，無論佢幾多歲，佢都係合理合法嘅，要履行嘅，有法律約束力嘅。咁即係話等於個細蚊仔佢係買個飯盒，咁呢個飯盒咧就係佢一定係需要維生，所以要食噶嘛。又或者佢係需要租一間屋佢自己住嘅，咁呢一啲嘅叫做基本生活嘅嘢啦，咁細蚊仔去簽嘅合同咧，都係要負上全數嘅責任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好想知道，咁其他嘅咧，譬如如果佢真係點香薰，又或者佢玩燈籠，佢燒咗隔離間屋喎，咁佢需唔需要去負責嘅咧？咁呢部分咧就係喺報告入邊嘅14.1未成年人應負的責任。咁呢個咧就係講緊民事過失入邊嘅責任。佢呢度係咁樣講嘅，民事過失與契約法係唔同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係如果做咗啲錯嘢，譬如係燒咗人間屋啊，或者係傷害到其他人啊，呢啲係你嘅疏忽責任咧。咁個睇法咧就係同合約係唔同嘅。民事過失法入邊咧，一般嚟講咧就唔可以因為年紀或者未成年咧作為呢個辯護理由嘅。細佬哥同埋大人咧，一樣係要負上一個過失嘅責任。咁佢後邊嗰段咧講有意圖嗰啲咧，就係某一個特別範疇嘅一啲嘅叫做疏忽責任。咁就同呢一個玩火而係燒死咗隔離嘅人，或者燒傷咗隔離嘅人咧係唔同嘅，因為你個意圖就係貪玩啊嘛，我只係貪玩啫嘛。咁而頭先都講過啦，如果貪玩引起到有人傷亡，咁純粹係玩嘅，你又未夠年齡嘅話咧，你係冇刑事責任嘅。咁但係民事責任咧，就係同大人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嗱，呢個真相究竟係揾到之後會有咩分別咧？咁我哋就要睇一睇其他嘅法例啦。咁嗱，我哋要睇嘅咧就係講緊隔離屋俾香薰燒傷咗嘅嗰家人啦吓。咁好啦，入邊咧就會有一個關於叫時效條例嘅。咁我諗大家都會記得嗰陣時，我哋咪講過有一個黃青霞嗰單案件嘅，又話有人追佢債噶嘛。咁點解會追唔到咧？就係因為呢個時效條例咧出嚟擋晒嘅。如果係爭人錢咧，最多係得6年嘅追討期嘅啫。如果你係應該追討嘅時間到咗，你唔去追討咧，喺6年之後咧就冇得追討噶啦。點解有咁嘅根據咧？就因為我哋有一條叫做時效條例嘅 Limitation Ordinance，
係我哋嘅法律入邊咧嘅347章。咁點解會有時效條例咧？咁就係等到個社會咧更加有明確性啊嘛。咁如果係俾人告嘅，或者係告人嘅，咁你有呢個嘅權力，或者你係有呢個嘅責任，咁大家都有個確定性，唔可以咧就話喂60、70年之後啲證據都冇晒啦，都唔記得啲人同埋啲證人啊乜嘢都冇晒啦。原因咧就係話咧，如果時間過去咗咧，咁人嘅記憶咧就會衰退啦，證據啦或者啲證物咧都可能會遺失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一定有一個時間嘅確定性嘅。咁根據時效條例嘅第27條啦，咁所有嘅呢啲人身傷亡嘅案件咧，都係得3年時間嘅啫。咁你見到相對追討欠債咧，呢個係短咗好多嘅。點解係咁樣咧？就係因為咧呢一啲嘅事咧，好多時候都係牽涉譬如醫療失誤啊、撞車啊，咁嗰啲證據咧就係更加容易係流失，同埋啲記憶咧亦都係更加容易咧就模糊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多數都係即係如果冇特別情況之下咧，追討期咧就係得3年嘅啫。咁即係話如果你係有個交通意外有個車禍嘅。車禍發生咗之後咧，你係得3年嘅時間去訴訟去告人嘅啫。如果你到第4年、第5年咁你先去告咧，咁就唔得噶啦。咁除非有特殊原因。咁嗱，去翻特殊原因咧，就譬如頭先講嗰個例子啦，有個細蚊仔佢曳，佢咧就喺人哋屋企門口咧就玩燈籠，咁啊燒着咗個燈籠，咁於是屋入邊咧咁就有一個成年人咧就燒傷咗。咁佢個細蚊仔當時係15歲嘅，佢亦都燒傷咗。咁呢兩個傷者佢哋個時效係點樣計嘅咧？咁個成年人嘅時效嘅計算咧，就係由佢受傷嗰日起咧，佢有3年嘅時間去追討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個細佬哥係未夠年齡啊嘛，嗰陣時15歲啫嘛，咁所以咧佢係可以等到佢夠咗年齡之後，咁咧就俾3年時間俾佢嘅。咁如果因為一啲嘅合理嘅理由啦，咁佢需要長啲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因應咧去同法庭申請延長。咁一般咧特殊情況啊，譬如佢要去時間了解啊，要揾律師啊，各樣嘅嘢啊，佢可以解釋得到嘅啦。因為佢受傷嘅時候係一個細蚊仔啦，咁法庭咧都會因應去幫佢延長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睇翻咧呢一個第27條嘅4B 啦，咁入邊咧就係將呢一個嘅法律咧就係擴大咗嘅。咁呢一度最緊要咧就係話，如果當時你唔知道究竟係邊一個喺你間屋外邊燒着個燈籠，或者係點着啲嘢，令到呢一個火警發生，你唔知道嗰個人嘅身份，個被告人嘅身份，咁嘅話咧，呢一個3年嘅時間咧，可以講係無限期咁延長嘅，係延長到你知道嗰個人嘅身份係邊個為止嘅。咁所以你話俾我聽，個真相係咪好重要咧？咁另外咧，大家都可以睇下第26條㗎，嗰度就講咧，如果有欺詐、隱瞞或者錯誤喺呢啲情況之下咧，令到呢個原告人唔知道被告人嘅身份，或者係呢一個被告人係誤導咗一啲嘅嘢，令到個原告人本來可以告佢嘅，但係就冇辦法告佢嘅。咁呢啲情況之下咧，都係可以將個時效延長嘅。咁邊個有權去延長咧？咁就係當然係法庭啦。佢第30條嗰度咧，佢可以凌駕呢個時效條例噶。法庭可以根據呢個公平嘅原則，咁咧就去將個時效咧就係去延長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會話知唔知情咧？究竟喂我即係早即係唔知道邊個喺我屋企門口度燒燈籠，搞出呢單嘢喎咁。咁嗱，佢有啲嘅限制嘅。咁第一咧就係話呢一個嘅賠償或者呢個追討咧係傷害重大嘅嚇，咁要係一個傷害重大，即係唔可以話佢走嚟戒親你隻手指，咁你咁小事你就唔可以去咁樣去延長嘅。咁究竟乜嘢叫做傷亡重大咧？咁就係個界定其實都好低嘅啫，就係原告人覺得係重大嘅，佢覺得重大到要帶上法庭嘅，咁就係重大啦。我話你係就係啦。喂，咁第二咧，呢啲叫做後來先知情咧，後來先至知道係邊個做嘅咧。咁呢啲咧，亦都係要牽涉係一啲疏忽嘅案件。咩為之疏忽咧？咁就係你玩火咯，你喺度玩燈籠咯，你冇顧到後果，然後就導致人哋去受到傷害啦。咁嗱，呢個疏忽就係唔係一個有意圖嘅。如果嗰個人係一個刑事意圖，佢諗住去殺人嘅話咧，咁呢個就唔係疏忽啦。咁呢個就未必可以延長嘅喎。咁至於知情咧，就係當然係知道今次我知道邊個係被告人啦，甚至乎咧我知道咗被告人身邊嘅有其他有份牽涉嘅人個身份係乜嘢，咁呢啲咧都可以係當係一個
新得到嘅證據啱啱知情嘅證據，咁你就可以去提出訴訟啦。咁如果你咁樣綜合晒所有嘅嘢嚟睇，嗰個喺人哋屋企玩燈籠，燒傷咗人哋成家，燒晒人哋間屋嘅嗰個細蚊仔咧，佢係有絕對嘅民事責任嘅。咁如果佢細蚊仔嘅時候唔知道佢係邊個，佢長大咗之後係知道嘅話咧，咁你將我頭先所講嘅所有嘢拼合埋一齊，咁你就會知道個後果係乜嘢啦。你哋自己可以去慢慢思考啦。咁簡單咁樣總結一下啦，咁就係話香港嘅刑事法律嘅責任咧，細蚊仔咧，一般咧14歲之下咧，如果你係貪玩嘅，引起到人嘅人命傷亡啊、財物損失咧，你都可以有個機會話因為係貪玩嘅，去逃避晒所有嘅刑事責任嘅。但係民事責任咧，你就逃避唔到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走去貪玩，咁咧就揸咗個巴士去轉2個圈，架巴士損毀咗啦。理論上你係要負擔晒一切嘅民事責任，咁就會追你賠錢嘅。咁如果你有個好有錢嘅爸爸或者你阿爺嗰份身家準備俾你去承繼嘅，咁你嗰份身家入邊嘅錢，當然係要攞翻出嚟賠俾個受害人啦，攞嚟做賠償啦。咁好啦，咁另至咧，咁如果一路都唔知道究竟係邊個細蚊仔咁曳揸咗個巴士去撞爛嘅，又或者唔知係邊個細蚊仔去縱火嘅，咁但係過咗若干年之後，譬如過咗15年之後，知道咗你嘅身份，個受害人咧都可以因應呢個時效條例嘅豁免咧，走去再告你嘅喎，因為佢之前唔知係你啊嘛，但係而家知道係你啊嘛，咁究竟係咪你咧？咁你肯唔肯講咧？咁我覺得就肯講嘅機會都比較低嘅。咁但係真相係會有分別㗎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民事責任咧係絕對嘅，咁大家可以睇翻頭先啦。咁就係法律改革委員會亦都好清楚咁話俾你聽咧，嗰個責任咧係同成年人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如果譬如話過咗好多年之後啦，咁咪知道咗啦，咁呢個細蚊仔變咗大人啦，佢係有錢啦，咁當然就會告佢嘅時間咧，咁嗰個賠償嘅錢咧就會有機會攞到啦。假使間咧，如果係喺個細蚊仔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知道身份啦，咁好多時候啲人都會見到，哎呀一個細路算啦，就唔會去民事追討嘅。咁除非你真係知道佢係某城中富豪嘅孫，你知道佢一定有大筆錢或承繼啦，咁你就值得咁做啫。如果一般嘅都唔會啦。咁但係個情況話，喂好多年之後到個細蚊仔變咗大人，佢家下好有錢，我先知道你個身份，我而家先去告你。咁嗰個數目就唔係咁計咯，單嘢又唔同咁睇咯，咁所以總結一下啦，你哋認為真相係會有咩影響咧？真相究竟重唔重要咧？咁最後一點咧，就我都見到最近有好多評論啦，咁就講就話，我哋公眾係有知情權嘅，咁我哋懷疑某某人喺人哋間屋企門口玩燈籠，就跟住燒咗人間屋，咁我哋聽到呢件事，咁呢個俾我哋懷疑嘅人咧，一定要出嚟講清楚，講個真相，要出嚟受訪問，要出嚟俾我哋去對質。咁因為我哋有知情權，咁呢度都順帶講一講啦。咁其實嗰個知情權咧，個公眾知情權咧，唔係針對一個市民，亦都唔係針對一個個人嘅。呢個知情權咧，其實係針對政府嘅啫。咁有啲咩嘢咧係政府關於公眾利益嘅咧，咁佢係要因應市民嘅知情權咧，就要講俾我哋聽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係一啲嘅私人嘅案件嘅某個人，咁佢係冇責任咧，要同你講任何嘢嘅喎。咁甚至乎咧，佢係有一個權力係可以保持緘默，乜嘢都唔講，保護翻自己嘅民事同埋刑事嘅權益。咁所以呢一個保持緘默啦，或者有啲人叫保持緘默啦，呢一個嘅權力咧就係人權嚟嘅。咁你就唔可以話咧，喂，我有知情權喎，我要知嘅嘢你要講喎，就掹人哋出嚟公審咧，咁就唔得嘅。咁但係你如果旁敲側擊咁樣去研究其他方面嘅可能性啊，研究下啲法例咧，咁呢個絕對就係你嘅權力啦。